有冇聽過否定型人格呢個 term？好多時候你講任何嘢，佢哋第一個反應都唔係支持你，而係屌鳩你、質疑你、叫你放棄，成日都講算把啦、收皮啦，你唔得噶啦。聽我講係最啱。當佢哋以為自己俾緊啲實際建議你，但係其實只係掩飾緊佢哋自卑嘅一面，因為佢哋唔想你叻，唔想你聰明，唔想你成功，否則佢哋就會妒忌。正所謂睇人仆街最開心。但你問心，呢班人有幾多時候真心有幫過你嘅？佢哋所謂嘅否定到底係幫你理性分析緊個市場局面，定係純粹想發泄自己情緒呢？你要記住，你身邊係應該要有任何絆腳石。你想成功，就一定要創造一個合適自己嘅環境。呢種否定型人格，成日怨天怨地，永遠都係怪東怪西，毫無自我反省能力。佢哋過嘅生活亦唔係特別精彩，亦唔係特別高質。咁到底你仲黐埋佢哋做咩？但係如果睇緊片嘅你就係呢種人，咁唔該。請你學識謙虛嘅重要性。你越係中意批評他人，你要知道自己其實內心係會越唔快樂，亦唔會得到平靜。如果你想更深入學習股票同思維成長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，仲要撳埋個鐘仔。我係 Liu 睇完嘅龍。